暴中，無奈的打轉，如像風沙，拳也須兜轉，無奈的疾衝，無奈的調轉，尋熱的面孔，漸缺少溫暖。嘿喲，嘿喲，飛沙風中。明哥，近排點啊？別來無恙啊！我啲場越搞越大，波場賭場，你啊？九頭哥，你叫九頭啫，唔係狗嚟㗎嘛？喂，呢個廢嘅，今日我約東哥嚟做乜嘢㗎？傾4年1任嘅坐盤人選啊！你記得巡翻個大眼線咩？入去啦！九頭，行先一步啦！好，喂，攞晒電話出嚟啦，識規矩啦，攞晒嘅。我拜4年啦，4年一度選錯嗰日子又到啦，點得啊？我九頭哥話齋，資訊科技啲嘢日益千里，公司發展梗係唔可以落後啦。啲咩三叔 Sony， 啲乜狗 iPhone iPad， 我係最耍家㗎啦，差佬都周我哋唔到啦。新坐盤梗係我坐啦，收皮啊！講咩你？喂，冇大冇細，阿明你點睇啊？老老實實，我話九頭一傻傻地嘅喎，咩高科技就單講幾部電話啫咩？係咪傻咗啊？有冇睇9點半 TVB 套戲啊？門徒啊，都係講啦，啲高科技幾犀利啊！就電話咪搞掂啊！人哋19999啊，就拉你入監倉食饅頭啦。而家管理，梗係講管理架構㗎啦，客戶服務管理㗎啦。你 K 場 D 場、酒吧、夜總會咁先管理得好㗎嘛？係咪要我教你啊？喂，唔好嘈啊！喂，攞啲嘢俾你哋下課啦，你啊！聽到啦？係嘅，大佬。喂，阿仔，整掉個電話喎。Sorry 咯，點計啊？阿九頭，我啱啱先講過去點樣架構，點樣管啲僆。喂，你個僆即刻整掂我電話喎！嚇，係咪要同佢教翻僆轉頭啊？阿東哥呢個你最大，點睇啊？嗱，九頭各有各法，家有家規，你識點做㗎啦？你老人家想點啊？賠翻357草做白金咯！講咩啊？靜啲，人哋九頭哥狗嚟㗎嘛，梗係喺度吠下先開心㗎啦。即係咁，我有2條港女喺後邊，不如咁啦，打夠佢14包好未啦？啊？打咯，你都係想嚼人啫。得啦，嗱，家事搞掂。嗱，阿明，你聽日帶住2條女去蘋果嗰個教務兜下去，知唔知啊？我聽講蘋果嗰度咧個客戶服務管理做得好啊！你以後兜多啲，學多啲嘢，帶住2條女兜下學多啲嘢，翻到嚟咧幫我搞靚個社團佢，將個社團嘅管理搞得好好睇睇，知唔知啊？當然啦。好，但係咁喎，呢個 moment 咧，先要打嚟仆街。上次東哥明明開會嗰陣叫你帶我同靚靚去嘅喎，乜水啊？幫你冷靜啲先。咁我哋學好良好客戶服務管理啊。咁我跟住溝多2條女翻嚟，一齊學嘢嘛。咩名啊？介紹俾幫你識下啦。我叫 Christy。我叫 Yoyo 喎，我以後都會同佢一齊噶啦。你哋嘅就相親相愛，好好咁同佢合作啦嘛。激死人啊你！
嗱，你3個估唔掂，我點管我啲僆啊？我啲僆就到啦，俾少少面好喎。你哋知唔知道我哋今日嚟到銅鑼灣要做啲咩啊？我知今日約蘋果度整電話，仲要睇下佢嘅客戶服務做得有幾好。咁我哋點？我就知啦，上次條蛋散整爛咗呢部電話之後呢，阿東哥就叫我哋睇下佢哋點樣搞好呢個咁良好嘅客戶服務管理。至於明哥你嘅將來咯，就可以學下點樣搞好我哋嘅社團啦。好叻仔，可造之才。客戶服務管理就通到客戶服務，而果你今次電話俾人整爛咗呢，今次我哋就用佢嘅售後服務嘅。好啦，唔好講咁多啦，我哋快啲行啦。嗱，蘋果我哋去完啦，我深深明白到佢客戶服務管理嘅重要性。嗱，我電話整壞咗嘅，嗱，而家完全會冇新嘅俾我，呢咪良好嘅客戶服務管理咯。嗱，你仲記唔記得先？一個良好嘅客戶服務管理要具備啲乜嘢嘅呢？我知要尊重同埋關心，咁先係客戶對於交易最基本嘅要求，係咪？仲有，客戶唔係我哋爭辯嘅對象，而係我哋服務嘅對象，所以無論客戶有咩要求，我哋都要盡量滿足，我咪覺得更好呢？兩個都好，就好似我哋公司咁啊，咁多範疇喎，有黃有賭有毒，咁啊要梗係範疇多啊，梗係要黃頁咁樣，我啲女仔仔有幾正都冇用噶，咁一定要客戶知道啊嘛，所以就服務提供者呢，即係嚟鹹濕仔嘅就揾媽咪咯，咁嗰啲同事師奶啊，咁咪揾爹哋咯，咁咪好咯。嗱，Bonnie你跟到咁耐，你乜都唔講嘅？梗係知啦，我哋咧每一個客戶咧都會根據自己嘅親身經歷咧去判斷間公司嘅服務好定唔好嘅。咁身為管理層嘅你喎，只要講得好下邊嗰班咧，提供啲好嘅服務俾顧客，咁佢哋試過一次覺得好啦，自然就會對公司有唔同嘅印象啦。咁佢哋自然多啲幫襯啦，咁公司咪會財源滾滾來咯。仲有啊，客戶服務嘅經營都好重要㗎。就好似明哥嘅例子啊，即使一個女女覺得自己嘅身材有幾好，服務有幾頂呱呱都好啦。如果個客覺得唔滿意嘅話，一樣冇用㗎，因為人係一個個體嚟㗎嘛。咁每個人都有自己嘅立場啊、角度咁樣。咁如果個客覺得自己嘅想像同埋真實有出入嘅時候，佢哋自然就會唔滿意㗎咯喎。咁我哋咪應該問下佢哋嘅意見，跟住改善咯。仲有係關於服務嘅行銷，首先我哋要確定自己提供嘅服務同顧客想要嘅服務係一致嘅。如果唔係，即使我哋做得幾好，但係原來根本就唔啱顧客嘅心意，咁都只會導致一個後果，就係失敗咯。好，非常之好，我啲女朋友咁叻嘅，個個財力咁一定可以做到管理層嘅。唉，其實你撈咗黑社會咁耐，不如改返做個好人啦。我哋都既然都學咗點樣去做好個客戶服務管理咯，不如我哋撈返正行去貢獻下呢個社會啦。啱嘅，明嘅，我又何嘗冇咁諗過呢？你哋放心啦，我會諗下噶啦。喂，東哥，啱啱去完蘋果，一陣3:3我地方見，拜拜。九頭，約東哥喺中環碼頭見面，3:3，不見不散。喂，東哥，東哥，快啲啊！明學到咩翻嚟啊？對社團有咩貢獻啊？你
去完蘋果之後，深深明白一個道理，就係、良好嘅客戶服務管理有幾好。不過咧，都係拜阿九頭啲僆所賜嘅。上次開會，佢條僆掉爛我部電話，跟住攞去整啦，諗住都，抌幾千蚊出嚟攞買個部㗎啦要。原來唔使喎，成部換咗部新嘅俾我啊！蘋果嗰邊。咁 Q 神啊！就係、最近咧，我亦都學咗好多關於客戶服務管理嘅嘢啦，令到我真係深深得着咗唔少嘢。我覺得之前我哋做嘅嘢真係好錯。黃賭毒我哋乜都做，害好多青少年，害好多家庭。東哥不如咁啦，我痛改前非，做翻正行啦。傻 Q 咗啊！喂，九頭點睇啊？其實我明都講啱嘅。我之前睇咗好多客戶服務管理嘅書，教點樣管理啲僆，諗住睇完之後可以上位啦。點知我教到無方，搞到成盤散沙咁。我估我哋都係轉行把啦。Q 係啊！你哋兩個嚇。係哇！我明你哋講咩嘅嚇，但係你知你大佬我喺社團撈咗咁耐嚇，由細到大都喺社團揾飯食嘅。你而家叫我撈正行，哇！我唔 PK 啊我嚇。點怕嘅東哥，我哋三兄弟拍住上，闖翻個新嘅天地出嚟。黑社會我哋梗係咁有識啦，我哋做正行一樣係咁掂㗎咋。東哥，梗係啦。我哋三兄弟一齊拍住上。三位睇落你哋好似凡人呢個職業喎，咁不如喺你哋未揾到工嘅時間嘅時候，可以去揾下做下義工，以你自身嘅經驗去同啲青年人告解一下，令到佢哋唔好誤入歧途，亦可以嘗試去做一個社工，教好多人。我小內唔啱嘅時候，亦都可以去我哋中心嘅職業導向。你仲講啊？唔緊要嘅，唔緊要。答個問題，究竟就出嚟。